嚟到第10條，我稱呢條呢就稱之為送分題啦，真係好簡單，因為其實都係啲即係小學嘅數啦，其實係。首先睇條題目先啦 ，According to the table below，即係睇下下邊個表啦。Find the values of A and B，應該揾 A 同 B 嘅數值啊嘛，咁即係呢句嘅意思啦。OK，咁下邊個表呢，其實就係計個 inflation rate 啫，佢又係 OK。咁咧，所以咧嗱，你自己就要睇翻份卷啦。呢度就唔方便 recap 俾你睇啦。佢有 inflation rate 啊嘛。首先啦，咁咩叫 inflation rate 咧？即係通脹率啦，咪係。其實就係計緊一個嘅百分比嘅轉變啦 ，percentage change 啦。OK。咁你其實我成日都講，我上堂一定要背咁樣呢條式咩？新減舊除舊啊嘛，係嘛？你知中文又好，英文又好啦，就一定要識啦。新減舊除舊。咁啊轉翻到百分比啦，所以成100%啊嘛。咁呢個咪就係嗰條嘅百分比轉變公式咯。百分比轉變即時計個通脹率啫嘛。咁啊自己背咗佢呢條，你背咗佢就攞到呢5分，一定抵過頭先嗰條長除式啦，係咪先？好簡單呢度係。咁你識 set 呢條式嘅話咧，咁其實咧佢有時會未必係唔知呢個噶嘛，佢可能唔知呢個嘅，咁你咪倒翻轉頭嚟到揾翻左邊即係右邊呢啲 index 咯，得唔得？一啲嘅 algebra 一啲代數嘅轉換啫，即係調左調右嗰啲咧，依家會睇啦。第一啦，咁去揾 A 嘅數嘛。嗱，呢度你要自己睇翻個表啦。A 個窿喺邊度咧？其實係2022嘅 index 嚟噶嘛，2022嘅指數啦。咁話呢個好直接啦，你揾2022嗰個指數嘛，咁你咪睇翻，咪21到22嗰陣時候有咩轉變咯？21年個 index 係100啦，即係擺到明係 base 啊，基礎年啦。咁你去到2022嗰陣時候個通脹率係話佢寫咗俾你㗎嘛，係46%啊嘛，即係俾咗個百分比轉變你，但係就冇俾22年咧嗰個嘅指數你啫。咁咪有得計嘅其實係。既然升咗46%咯，咁你咪直接將2021年嘅 index 乘翻個增長百分比咪就係得咯，超簡單啦。咁你100乘以1加46% 啊嘛，咁你話唔使撳都知啦。咁即係咪100加46咯？其實係嘛？原先100蚊嘅加46%嘅46%嘅價錢一定係146㗎。唔得啊！撳機心算都計到嘅，其實係咁呢條冇難度啦，係咪？呢個係第一部分。第二部分啦，咁轉咗少少彎啫，其實係揾 B 啦。B 係咩嚟㗎？其實係2023嘅通脹率啦嘛係。OK，因為佢2023就俾咗個 index 嚟嘅，咁你咪睇下2022到2023個變化咯。2022啦，咁叫做舊嘅 index 啦，頭先咪計咗146嘅。咁2023係185啊嘛，即係俾咗兩個嘅指數你，咁咪叫你計翻個通脹率，咁咪正就係個百分比轉變啦。用嗰條啦，新減舊除舊公式啦，咁你將新同舊定義翻，放落條公式 OK 啦。咁應該唔會錯啩？呢個一定新，呢個一定係舊噶嘛，係嘛？你唔好對錯位啊，唔該。咁你咪執翻落去，記住乘100%啦，咪轉翻做百分比就得㗎，其實係得唔得？唔應該計錯啦。咁就你撳機唔篤錯嘅話，呢個數唔會錯嘅。咁同埋咧，嗱，而家你係短題目啊嘛，即係唔係 MC 啦。咁你唔係 MC 嘅話，要自己去做翻兩個小數位嘅4捨5入啦。咁所以啦，71之後係2啦，你直接咪剁咗呢段咪算咯。2就唔要㗎啦，開始26.71%啦。唔好寫漏嘢，唔好寫多小數點，唔好寫漏咗。OK。咁其實你計 B 嗰陣咧，仲可以點樣幫你計穩陣啲咧？如果你上一條式撳過晒，即係一條式撳晒機嘅話咧，記住分子一定要加括弧啦。你哋好多同學都中意咁撳嘅，其實就好似係易啲，但係冇乜所謂啦。其實我偏向會分開撳多啲，安全啲。提一提你啦，如果你一次過撳嘅話咧，記住呢個括弧就唔好漏啦。如果你漏咗變咗咁樣嘅話咧，就錯晒啊，因為佢就會除咗先㗎嘛係，就唔係減咗先咯。咁你先乘除後加減㗎嘛，咁咪成件事錯晒咯，就完全唔啱㗎啦。咁呢啲咁基本嘅題目就唔好錯啦。